睇睇先。係，好，邊位？呢啲係我係油尖旺 D 嗰位係，你好，你好。一陣間食環同事都會再清呢啲當係垃圾，可以清咗佢。係。咁呢條巷除咗平時啲垃圾就係有啲廢車，一陣間都會睇到。係。呢度有一架，咁裏邊睇後巷仲有另外5架嘅，所以呢度都比較多。咁所以我哋今日就可以睇一睇個行動係點樣去安排。點解啲人咁中意喺後巷掉架車喺度嘅咧？嚇，拎佢劏咗佢都唔係咁難嘅啫，係嘛？係咯，所以呢個問題係應該要係嚇。不過我哋喺我哋工作組嗰度咧，已經理出咗一個辦法來啦，係啦。咁所以我諗我哋就會跟嗰個咁樣嘅工作模式去處理，好嘛？係，好，繼續。好嗱，呢架就係啦，睇睇。呢架係第一架，係啦，因為裏邊仲有幾架堆埋一堆，所以我哋會清嗰邊嗰個先。係。呢個係一個例子。哇！佢基本上冇行車證㗎啦，你又睇唔到佢個物主。咁我哋就會喺之前貼一張咁嘅告示，提醒如果物主喺限期前唔拎走咧，我哋就同你拎咗去一個儲存中心去處理。呢個就運輸署出㗎嚇。呢個係冇錯，係啦，由地政總署賦權運輸署。係啦，12號出呢個係啦。地政總署。OK。即係前日出呢一張就前日嘅，係啦。前日連咗喺度。冇錯，俾足夠嘅通知期佢。呢架咁嘅單車型嘅物體咧，其實喺度擺咗幾耐？有冇2年啊？你睇下，呢啲幾污糟，你睇下，好耐咯。呢個係因為冇咗個行車證，都好難睇到佢嗰個歷史，要翻去成個拎咗翻去先。不過應該擺咗喺度一段時間嘅。閒閒地都1年，唔止啊！我諗半載都唔止啊！嚇，你睇你累積咗咁多呢啲咁嘅即係塵埃啊等等嚇。我哋喺油尖旺之前就處理咗啲公共道路嗰啲先，不過而家後巷都做埋咧，咁就可以連呢啲問題都可以喺新嘅呢個打卡點行動裏邊處理埋。即係以前就清理喺啲公路上邊啦，優先係嗰邊係啦。係。而家我哋就擴大，我哋後巷呢啲我哋都盡快清理佢，係咪咁嘅情況？係啊，可以做。明白。好，繼續行。好，大家小心啊！睇住腳下。呢個都係貼咗，叫佢係啦。啲人咧。呢啲咧就係中意咧揾後巷咧擺置，即係伸延自己嗰啲工作空間喺度擺置一啲雜物啊咁樣樣嚇，呢個都係唔好嘅呢個。我哋貼咗黃紙之後咧，其實就會如果冇人理㗎啦，我哋就會檢走，然後清理咗佢哋㗎。咁上個月嚟講，我哋都貼咗28張黃紙喺呢條巷度。嚇，我哋清咗成大概400公斤嘅物品咯嚇，上個月。呢個仁兄咧，呢個通渠王咧，就貼晒啲咁嘅嘢喺度咧。嗱，呢個都係違法嘅喎。啊，打個電話俾佢，話俾佢聽，佢已經違法嚇，睇下係咪檢控啊？你亂咁整到咧嚇，好似一塊膏藥咁樣喺度嚇。好。一陣間清理嗰陣時咧，我諗叫啲同事咧，阿 Irene， 係叫啲同事咧，即係。好多青台啊嗰啲咧，都揾啲高壓水槍去射一射佢。係啦，會有整即係我哋一定係徹底做得好徹底嘅要，冇錯冇錯，好冇？冇錯。我哋除咗每日清掃呢一個後巷之外咧，其實我哋至少每星期會洗一次嘅。係嚇，係。咁所以我哋一陣間都會用高壓水槍去清洗佢哋。冷氣機有時都有滴水嘅，咁我哋過往都有收過一啲投訴，咁但係後來就調停同埋解決咗啦。好，繼續。呢啲一陣間係咪都幫佢搬埋㗎啦？會嘅。即係個個整個後花園喺度咁樣樣係咪啊？即係中意盆栽自己喺室內擺啊嘛，係咪啊？咦，放咗鼠藥喎呢度。係咪啊？放咗鼠藥。呢個就係我哋處理啦。咁會係喺適當嘅位置嗰度掛起嚟，然後就篤個窿咁。呢一個咧，呢個滴水咧係。即係咩嚟嘅咧？呢個冷氣機水塔啊！水塔係邊個部門做啊？其實咧要申請嘅，係要向政府部門申請嘅。咁咧就有一啲規條咧，佢要符合，然之後先批嘅。係咯。因為咧佢係擔心咧有退伍軍人證啊。係咯。唔係你不斷咁樣滴，所以佢咁樣滴落嚟，我哋要即係處理下嘅。要處理佢喎，係啊，不斷咁滴。哇！呢個仲好嘢，整埋呢啲 back wire 喺度嚇。好。預防鼠患，垃圾放進有蓋垃圾桶。哇！喺呢度
喺邊度流呢啲咁嘅水出嚟咧？好似都幾好污糟喎，好唔衞生喎。係一陣間又有係啦，因為有係唔應該有咁樣又有蚊患啊咁嗰啲都要嚇。冇錯。要從呢個源頭去處理下佢，好嘛？係好，繼續。咦？哇！呢邊都係喎，有積水喎。渠啦，係咯。有需要揾 drainage 幫手啊 ，drainage 好幫手嘅嚇。不過係要不過先係要揾下個源頭叫嗰個店鋪啊嚇，或者呢個戶主啊點樣去即係要解決呢個一定係有啲即係根本嘅問題嘅嚇。咁倒水出嚟係雨水渠嚟嘅，應該係雨水嘅。係。而家可以諗下污水流出嚟咧，即係兩個可能性咧。我諗一個就可能啲店鋪佢哋自己洗完啲嘢，啲污水喺度倒咧。係。一個咧就可能咧係有啲渠係錯駁咗，將嗰啲污水渠咧就駁咗落去。咁所以喺呢度咧就有一啲嘅污水咧喺度流出嚟。係。我諗兩類都可以同時跟得到嘅，我相信。喂，阿 CW 呢個就係我哋嗰日記招講嘅。渠蓋啦，坑渠蓋，冇錯啦。我哋嗰日話叫 sewer cover， 呢個叫做 manhole cover。係啊。好。哇！呢個係咪僭建㗎？啊，自己加道閘喺度咧。呢一度就啲人嘅，不過個閘係咪僭建都要揾人睇睇佢喎。係啦，即係除咗衞生咧，我唔知係咪有走火嘅問題嘅喎，係咪？走火嘅問題。好。小心啊！咦？我哋有條橫巷就係第一個點。我哋喺邊條路出？睇一睇。我哋可以企喺度睇一睇而家。頭先提到有4架廢車喺呢度。係。咁佢附近有啲垃圾，所以食環同事就先清咗附近啲垃圾。早晨，工友，早晨，辛苦晒食環啲同事嘅係啊。佢哋會先清咗啲垃圾，然後先至再清掃。頭先你都睇過一架廢車，我哋就貼咗告示啦。其實通常我哋就係同事喺地區見到有啲咩地方，我哋會記低。係。咁當然有地區人士反映，我哋都會去睇啦。咁跟住程序就係可能運輸署同警方就會先嚟睇一睇有冇辦法辨認到物主。咁呢4架好明顯，因為冇晒行車證同埋爛到咁咧。咁我哋就覺得佢係一個揾唔翻源頭物主嘅情況。咁所以我哋按程序貼咗一個告示之後咧，咁就喺告示限期後，今日清得㗎咯喎。冇錯，係。因為12號貼，我哋隔日就清㗎嘛。得㗎啦，係啊。哇！呢度咧儼然做咗一個小型嘅電單車墳場啊！墳場有人清緊啦。係啦。嚇！咁佢哋逐架搬出去。1、2、3、4係咯。第一架、1架、2架、3架呢度。搬緊1架，第4架。第4架頭先1架係咯。一次過就拎去地政總署嘅一啲儲存中心。我諗呢個咧就係琴日我喺電台講咧，就係嗰啲人咧見到你掉我又掉啊！即係如果我哋清理咗咧，我相信咧啲人就唔會話喂。不如嗰度你想掉去邊啊？去嗰度啦，嗰度一堆嘢咁樣樣嚇，少少好似啲破窗理論咁樣樣啦。冇錯啊！係啦，清理咗之後，我諗個效果就完全唔同。係乾淨咗之後，啲人就唔會咁容易抌啲嘢落嚟啦嘛。呢個十分之諷刺喎！嚴禁倒垃圾，送官究治，佢竟然喺呢度下邊咧太歲頭上動土一定要嚴懲呢啲。啱啊！好，而呢邊可以。條後巷可以繼續睇嗰邊，喺嗰邊，係嘛？即係啲工友就會一路清。好，其實清完之後咧，我哋都會食環署嘅同事再清掃嗰個地面，因為你見到佢咧堆積咗咁耐咧，後邊其實係擲住一啲垃圾啊，攝咗一啲雜物啊咁樣。哇！已經腐蝕到呢一個 engine 都已經咁樣樣啦，係咯。如果有時擺得太耐，嗰啲公共道路上泊車位，我哋會順便掃翻個顏色上去，畫翻嗰啲線。嗰啲電單車愛好者應該唔應該咁樣樣去對待佢嘅心頭好喎嚇？我哋嗰啲養貓貓狗狗啊，成嗰啲咧，即係如果要帶去嗰陣時咧，都會好好處理噶嘛，點會求其喺個街邊劈咗喺度啦？呢個佢哋都要自己深刻反省一下。好，我哋去睇下一個路段。誒？呢個依架係另一架，係拆到連個轆都拆埋啊！係。我哋一陣間都會清埋㗎啦。
一樣做法。呢一個可能咧，好似咧佢擺咗喺度嗰時，可能唔係咁嘅。有啲人行過見到呢個碌有啱使喎，又攞咗去，好似俾人盜墓咁樣盜咗去啊！咦？哇！呢個咩嚟㗎？呢個哦咁樣嘅，好騎呢喎呢個。你刺激個係要睇睇喎。呢個我諗其實係一個係咪啲抽氣扇嘅？唔知點樣擺啲嘢喺度咧，即係睇睇下，好似好污糟啊咁樣喎。好。嗯。都仲有一段距離。係。哇！呢個誇張啲喎，呢個整咗做一個戶外嘅鋁梯儲存場咁樣樣喎喺度啊，係啦，要清走佢啦呢啲係嘛？咦？係呢啲呢個有冇貼到啊？呢個要地政貼嘅。係呢個就係咪啊？地政嗰邊屋宇署貼咗未㗎？呢個未貼啊？因為佢上咗場啊。係啊，因為佢凌空。係啊。係。我哋平時貼嗰啲黃紙咧，其實係講緊阻礙我哋清潔街道。係。啊，咁所以佢上咗場咧，就即係另外一個部門會協助。要揾辦法處理。喂，呢啲你睇下啊，擺晒喺度啦，呢個嚇。好。呢啲咧，我哋又唔理佢係吊起啊，定係貼地咧，都要做。冇錯啊，冇錯啊。冇可能唔做啊，一定要做。冇錯。係啦。所以我哋會聯同其他部門一齊處理咗佢。咦？哦，呢個係一陣間，哦，呢個又係又貼咗呢個。抌出嚟嘅，但係都係要清埋佢。係。呢個咁得意啊！我以為佢係喺附近大廈做清理嗰啲咧，即係你有架咁嘅嘢咧，但係你貼咗2日都唔嚟攞啊！嗯。好，哇！好窄喎呢度，小心小心。後邊啊！小心。係。誒，係啦，小心刮到啊嗰度咧。係啦，係。好。安全啊！你哋好。早晨，早晨。你係食環署同事定係外判工嚟啊？食環署同事。哦，做咗幾耐啊？年零咋。年零咋？哦，好，繼續努力，唔該晒。辛苦晒，辛苦晒，辛苦晒。呢度另一個問題就係佢有啲咁嘅花盆喺度。係。咁食環都幫手貼咗紙之後，可以都清咗佢。嗱，呢啲咧就係呢個人好中意花木，即係好興致好高雅。但係咧呢個咧就喺用人哋嘅地方去做自己中意嘅嘢，呢個係一個對唔住，我覺得好自私嘅行為嚟㗎啊！所以我哋一定要清走佢嗰啲嘢，好嘛？事實上，我哋有問過附近嗰啲商戶咧，係咪屬於佢哋嘅？冇人認領啊！係，所以我哋都要移走佢哋。係啦，係啦，係啦！哇！你諗下，其實呢棵嘢長到咁高要幾多年啊？嚇！即係其實睇都睇到啊！嚇！就嚟做咗荔枝角森林啊，唔係重慶森林啊！好。不過唔緊要嘅，由今天開始，政府也好，市民也好，我哋齊做好佢咁解嘅，係嘛？哇！即係乜都有喎，嚇嚇。係。係。哇！喺呢個又唔知係要處理下喎。係啊，啲水渠駁得唔好啦，咁啊漏晒啲水出嚟，會滴濕個地方咁。應該係屋宇署嘅，係啊，係啦，揾埋屋宇署同事嚟到處理下佢啦。好啊。係啦，好嘛啊！一陣間都會見到處長嘅嚇。好。早晨，早晨。呢度平時咧，你今日清理咧？同平時都係差唔多係咁，定係今日好咗㗎啦？今日少咗啲㗎啦，係咪啊？係咯，啲人掉少啲，你啊執少啲啦，係咪先啦？係咪啊？係啊。好，唔該晒你。辛苦你啊，唔該。早晨。早晨。喂，呢啲嘢其實有幾咁難咧？拎去抌。
係咪啊？即係呢啲咧，其實就即係總之咧，只求就手，拎去附近邊度咧，劈喺度就算咁樣樣嚇。即係我哋一定要改我哋嗰啲陋習啊，啲習慣係嚇。發泡膠啲應間都會。係啊，都要清走嘅。嚇！但係我就覺得即係抌出嚟嗰啲市民，佢哋自己都真係要有個責任咯，即係唔係隨手抌喺度就指意有人幫佢善後。係啦。有時先抌晒，先清晒先。係。會啊。冇錯，一定要加強㗎。兩個雙管齊下咧，我哋需要。哇！呢個都好殘到，你睇下呢個所謂蓬咧，都幾俾佢滴中下啲污水落隻眼，都幾恐怖嘅事嚟㗎喎，係咯。我深信呢個一定係非法，我唔相信屋宇署係會俾佢喺度起呢一個咁樣嘅即係 extension 啊，係啊，都要。屋宇署每年咧都有一啲行動嘅，如果佢包咗入去咧，呢啲佢都會可以清拆。係啦，咩？你睇。你仲有一個問題，即係以前就話構成危險啊嗰啲啦，即係我知佢哋嗰啲準則啦。但係呢啲你睇，呢啲係構成呢個健康威脅嘅喎，咁污糟一定要做。同埋你見到嗰啲水咧，都唔係冷氣機滴出嚟啊，係上高嗰個簷篷嗰度滴出嚟啊。上邊仲有，係啦，得。我哋從呢個根源去處理呢個問題。哇！呢個犀利啊！喺個牆咧整到咧。出咗啲呢啲係缺嚟，呢係 fern 嚟啊！呢啲呢啲咧一陣間咧請同事清理嗰陣時咧，呢啲咁嘅青苔啊剩咧，幫佢擠走佢啦，好嘛？係啦嚇。哇！有排做啊，係哇！呢個太恐怖啦！呢個你睇下呢度嚇又積水呢個今日處理唔到啊，但係我諗我哋都要優先處理一下。喺入邊條巷都唔知係咩嘅環境喎。哦，係一條後樓梯咁樣上去嘅喎，好多污水流咗喺度嘅，係啦。你睇呢啲都係㗎嗱，呢啲渠啊塞咗啊，所以有時如果你塞得兩塞咧，一流一啲其他水出嚟咧，就整住個小係啦，後邊咁咧就係啦，滿曬啦。嚇！咦？呢個點解有個咁嘅嘢喺度嘅？咁得意晾衫喺個咁嘅地方晾衫嚇，你睇下喂，你睇呢個咧一定要咧係啦。雖然佢裏面係比較即係裏面太過不堪，但係我哋力之所及做到嘅咧，都幫佢做咗佢先，係咪啊？呢啲就比較呢啲係比較容易清理啲啊！呢啲比較容易清嘅。咦？呢個咩油漆嚟定咩嚟？呢個應該係啲 oil 啊！呢個係咯，我好似以為嗰啲唔知以為好似有啲油漆，但係唔似喎。電單車用嗰啲解油嚟嘅，解油嚟嘅應該係呢個牌子喎。唔好同佢賣廣告。得。呢個咧又好得意喎嚇！呢個人係中意一啲生活趣味，或者係游到咧咁樣樣嚇，但係就我識話撈教啲喎，係啊！呢個就係嗰個 T 型鼠脷盒。T 型鼠脷盒係。咁呢個盒個構造咧，就係大家見到呢度側邊嘅位置咧，就係俾老鼠走入去嘅。係。咁佢哋食啲乜嘢咧？就食由呢一個箱嗰度跌落去嘅一啲鼠脷啊，有毒嘅鼠脷。係。嚇，咁呢一個 T 型鼠脷盒嘅好處咧，就係第一咧，佢係防潮啦、防濕啦，即係落雨都唔怕啦。第二咧，就係因為佢個進口比較細啊。係。咁所以咧，俾貓狗或者俾小朋友誤食嘅機會咧，幾乎係零。喂，但係咧嗱咁喎，呢一個咧。個體積其實就唔係好大喎，呢個盒咧，即係啲大嘅老鼠走唔到入去喎。其實得嘅，因為係啊，因為佢好啲好 furry，即係好多毛，咁其實如果要攝入去嘅時候係得嘅。喂，同埋你如果嗰啲鼠脷喺嗰度 fit 落嚟咧，係佢聞唔聞到嘅咧？聞到嘅，因為聞呢乸味嘅啲鼠脷。呢度個窿喎，係咪喺度散啲氣出嚟？唔係嘅，佢喺下底都聞到㗎啦。咁同埋咧，呢個鎖匙窿開咗之後咧可以補充。哦，係。一次過咧，呢一條筒點解咁高咧？就係因為咧佢有幾粒可以擺落去嘅。咁食咗一粒之後咧，仲可以有第二粒又跌落去咁樣樣。嚇！呢啲係咩嚟嘅咧？唔係食剩啲飯啊嘛啲。
好似啲係喎，好似啲呢度係食肆門口嚟係㗎，啊係啊排污即係排佢出嚟咧。有啲污水啊，哦，所以呢啲都係衞生問題。係洗完之後啲嘢喺度倒出嚟啦，好明顯有啲情況啦。嗱，其實呢一啲咧，佢一定就係非法自己加建㗎啦。係啊。佢係貪咩咧？喺度咧就出入貨物啊咁。冇錯。但其實佢咁樣整咧係妨礙我哋做呢個清潔嘅。冇錯。所以佢一定要去移走佢㗎。嗯。嚇。好。有啲就會直情係咁樣整一塊石嘅板啦，有啲就係金屬板啊咁都有嘅。你臨時搭，即係你臨時搭過去，我明啊，係咪啊？哇！你即係你整個永久性嘅一啲咁嘢喺度，又加。係啊，地政署應該叫佢矯正啊。係。嗯。好。係，你聽到哦，因為做緊高壓水槍係清潔，係，即係話哦，係，睇下先，入去睇下先。喂，小心啊！小心啊！小心啊！係，走，繼續啊！係得，係啊，唔好意思，係。高壓水槍咧係有熱度嘅，佢噴出嚟嘅水咧係可以去到70度。係。咁所以比較有效咁樣清理到啲污漬。今日呢一橛咧，佢係由依度清洗開始咧，定係喺嗰邊又做翻轉頭啊？喺依度開始。係啊，係呢一橛都過緊水。係。嚟一陣睇下咧，下一橛咧，我哋一陣睇睇下一橛咧，依度已經清洗咗啦。你睇下嗰度幾污糟咧，睇下清洗完個效果係點啊嘛？好。同埋呢一度未清洗之前咧，其實會似頭先嗰啲地方。係咯。嗱，你睇依度咧，乾淨咗好多啊！呢度係咪？即係清緊過副司長，我哋清緊過嘅喎。所以你對比咧就係對比呢一度同埋頭先我哋見到嗰啲位。OK，係啦。但下一橛都要清洗，你睇唔睇到？其實好似積咗一啲都唔知青苔定什麼東西喺度。OK， 好，我哋。除咗有呢啲高壓嘅水槍咧，我哋仲有清洗嘅地盤嘅。係。咁就會係一個盤狀咁樣喺個地下嗰度清洗。最近喺街上都見到不少。係啊。最近喺街上見到甚多呢個前線工作人員喺度努力嘅。係啊。即係所以我哋個行動咧，今日就正式開始。其實就已經自從我哋特首公布咗話要關注呢啲地區清潔咧，都開始咗。冇錯啊。係啊，嗱，呢橛街咧唔算太差喎，呢橛啊，係咪？不過呢個仲可以，即係我諗仲可以攞高壓水槍幫佢整乾淨啲。但係呢個都嗱，譬如呢一度咁樣啦即係如果其實梗係冇辦法搞到一塵不染啦，但係都係都要有基本嗰個乾淨嘅程度啦。喂，你話呢啲比較乾淨啲咧，係啊，啲人擺落嚟嘅雜物啊，係，但係又會少啲咁多。係所以我諗能夠維持到個地方係一路都係清潔係乾淨嘅話咧，我諗對於將來長遠維持呢度地方清潔，我覺得係有幫助嘅。咁點解木方都有一條喺度咧？嗱，呢啲我又明啦，就抌啲咩板喺度。其實佢抌喺度諗住儲存一陣咧，定係棄置嘅咧？兩樣都會有，因為附近係有啲建材鋪嘅，即係所以可能兩樣都會有機會。用得殘嘅，佢咪抌低唔拎咯。嗱，呢個就抌緊㗎啦，梗係啦。你睇下，仲有啲啲床10多年前咩韓劇嗰啲咁嘅。